如果大家咧中意我哋今集嘅塔羅牌基礎教學咧，咁大家記得咧 subscribe follow 我哋 like 我哋，同埋撳個鐘掣咧，就唔會錯過每一集嘅內容噶啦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又到我哋 Eye More Crystal 咧，今日同大家咧去演繹翻咧塔羅牌咧嘅一啲嘅演繹技巧同埋方法噶。咁咧今次咧我哋已經咧係完結晒咧由0啦去到21號咧嘅韋特塔羅牌啦。咁所以咧由今集開始咧，我哋咧就會去演繹咧權杖火元素嘅牌噶。咁權杖火元素咧加埋咧就會有14隻牌噶。咁所以咧今集咧我哋就會先講咗咧權杖國王咧呢一隻嘅牌嘅。好嗱，咁咧嗱，權杖國王咧，咁其實顧名思義咧，咁就同行動性有關噶啦，因為佢本身係屬於火元素啦，亦都係講緊咧最熱誠嘅管理者啊，好中意去行動啊，亦都帶住嗰種嘅衝勁啊，甚至乎咧佢係有一啲叫做我哋所講嘅創造力。係啦，呢個元素喺裏邊噶，係啦，因為咧其實咧權杖國王咧本身咧我頭先所講咧佢係屬於火元素啦，管理者啦，咁而且咧佢嘅意志力同埋佢嘅生命力咧，亦都會喺佢呢一個角色裏邊咧顯現咗出嚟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咧佢仲會係有一啲叫做執行嘅責任啦，而且咧係有強而有力嘅領導能力噶，咁所以咧係一個非常之關鍵嘅人物嚟噶呢一個。好啦，咁如果講到咧權杖嘅國王究竟咧，如果我哋去 test 佢嘅時候，其實佢嘅性格係屬於啲乜嘢嘅性格咧？好簡單，首先權杖國王係比較 smooth 啲嘅，係啦，唔同皇帝咁 strong 嘅，係啦，咁咧其實咧佢係屬於一啲咧叫做咩咧？嗱，如果講性格啊嚇，成個人嘅性格嚟講咧，就係誠實啦、友善啦，而且咧佢看待一啲嘅人同埋事咧，都有自己嗰種嘅諗法嘅，佢會諗定一啲嘅策略啊方向咧，佢先至會去行動嘅，而且咧佢唔單止有好大嘅信心，而且咧亦都會有好強嘅創造力喺裏邊嘅。如果講緊佢嘅性格，咁佢做嘢方面係點樣樣咧？好明顯啦，逢親一抽到呢個咧，代表住咧呢個人咧佢經驗豐富啦，係啦，而且咧亦都會好嚴肅咁樣去工作同埋去做嘢嘅，但係嚴肅都有佢嘅好處，代表住俾人哋個感覺佢係咩啊？認真咯，係啦，咁同埋咧佢係好願意咧去刻苦耐勞咧去將成件事咧係做好佢嘅 ，OK。咁但係咧要留意翻啦，如果咧講緊咧呢一個權杖國王講緊呢個人佢個感情，即係佢對於感情嗰方面佢點樣睇咧？嗱，咁當然啦，佢一定係忠誠噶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咧有一樣嘢話明係國王啊嘛，佢係唔會咁容易表達自己咧嗰個嘅情緒嘅，就算咧佢遇到自己中意嘅對象咧，佢都會好努力把握嘅。不過佢係表達嗰度咧就爭少少咯，係啦。咁而且咧佢唔係屬於一啲衝動派嚟㗎，係啦。咁我頭先所講啦，佢係會心思細密諗咗先，然之後先至會 take action 嘅，係啦。咁所以都幾好㗎。如果遇到呢啲性格嘅人咧，都幾唔錯㗎。好嗱，咁咧喺個金錢上面，佢點樣去睇佢嘅金錢運咧？好簡單，其實佢對錢咧佢唔係好計較嘅，係啦，咁佢亦都會咧用翻自己嘅努力去攞翻咧佢應得嘅回報噶，呢一樣嘢係幾好噶嚇，咁所以咧亦都會識得自己儲錢啦嚇，儲錢啦，係啦，咁係一種咧叫做咧務實理財型嘅人嚟嘅，咁所以如果你遇到呢啲對象咧，都又真係唔錯噶，係啊。咁啊，講完咧呢一個咧嘅權杖嘅國王啦，佢本身嘅人嘅性格啦，佢點樣看待佢嘅工作啊，佢嘅錢財啊，佢嘅感情之外咧，咁其實如果有時我哋抽到呢一副牌咧，去問一啲工作上面嘅情況咧，咁其實呢個解法咧就會有少少咧唔一樣，因為咧好多時咧我哋
問嘢咧，除咗要睇性格之外，都要睇翻你問嘅位置係邊一度啦。OK， 係啦。咁如果係問事業嘅話咧，咁係一個唔錯嘅牌嚟嘅，因為講緊咧呢一副牌係有能力咧，係喺你工作上面係有能力咧去帶動到一個團隊啦，係啦，而且咧係目標明確嘅。咁所以如果喺工作上面咧成功或者失敗咧，通常抽到呢副牌咧，都係屬於一副咧成功嘅工作運嘅牌嚟嘅。係啦，咁當然啦，如果咧，譬如話係抽到你呢個可能係問財運嘅咁樣樣，嗱咁啊更加唔使擔心啦，係啦，因為咧佢係有能力咧駕馭咧到一啲嘅金錢嘅，係啦，亦都唔會話咧去亂咁花錢啊，亂咁使錢啊，係啦，咁佢都係一個咧儲錢高手嚟噶嚇，咁所以咧都唔錯。當你要問財運嘅時候咧，有時就唔使擔心啦，啊會唔會漏財啊或者破財啊？一抽到呢副牌咧，咁其實就會安心一啲嘅。OK， 係啦，咁至於咧，如果咧問感情又點樣樣咧？嗱，問感情咧就very good 啦嚇，因為咧講緊咧問感情嘅話咧，代表住咧責任心好重，而且咧仲好有保護欲添，即係話咧會喺個感情上面會好保護自己同對方之間嗰個嘅關係嘅，俾人哋個感覺咧係好有安全感，甚至乎喺呢一段嘅關係裏邊咧係會好有嗰種嘅安全感喺裏邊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一抽到係問愛情啊、問感情嘅話咧，都係唔錯噶嚇。咁所以你見到咧，無論問財運啊、事業啊、愛情咧，都唔算差噶。OK 嚇，咁所以咧，如果咧大家咧，一抽到呢副牌咧，大家應該覺得開心至係嘅。係啦，咁好嗱，咁咧今日咧就已經咧為大家咧拆解咗咧呢一副牌、呢一張牌個人嘅性格特質啦，同埋財運啦、金錢啦、事業啊嚇呢幾方面咧點樣去解呢一副牌嘅。係啦，咁啊其實你會見到咧呢個都好穩陣，好坐得好穩嘅嚇。呢個皇帝仲要拎住個權杖，權杖我哋成日講係代表行動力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咧今集咧我哋咧都解到咁多啦嚇，咁應該咧大家都好清楚咧，應該將來如果你哋去學塔羅嘅時候咧，知道應該點樣去解法噶啦。咁下集咧，我哋就會講咧呢一個權杖嘅皇后牌啦，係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。如果大家有啲咩任何疑問，都歡迎大家咧可以喺後台嗰度咧再問翻我哋嘅。好多謝晒，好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